大家好，呢度係營之選，我係蔡潔真博士，歡迎大家嘅收睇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呢，係關於壓力嘅。我相信我哋生活喺呢個現代嘅社會裏邊，無論男女老幼，都要面對呢個壓力嘅問題。大人有大人嘅壓力，小朋友有小朋友嘅壓力。我哋工作嘅壓力，學習嘅壓力，到底壓力係咩啊？壓力就係人對事件嘅反應，呢個反應呢，可能係心理嘅，亦都可能係生理嘅。咁壓力裏邊呢，都有分有益嘅壓力喎，有益嘅壓力呢，就叫做推動力。另外一個有害嘅壓力呢，就係會損壞我哋嘅健康，或者呢係令到我哋會生病嘅。咁到底我哋所面對嘅係一種壓力啊，呢係一種瑣碎嘅事啦。咁我哋話咧，瑣碎嘅事係咩咧？就係好多次咧，我哋唔記得咗我哋鎖匙擺喺邊度啊！我就媽媽咧好可愛嘅，有一次咧，佢就響房裏邊衝出嚟咯，佢就問我：阿女啊，你有冇睇見我眼鏡啊？我揾咗成半個鐘頭都揾唔到我眼鏡，我入房抄晒每一個角落。眼鏡就喺頭上，呢個咁嘅情況咧，發生好多人嘅身上㗎喎。我哋都睇到喺我哋嘅生活裏邊，可能有好多嘅鎖匙，譬如我哋唔知道我哋嘅鎖匙擺咗去邊啦。然後咧，隔籬啲鄰居咧，可能好嘈啦，好似琴晚咁樣11點幾嘅時候，我聽到有把聲，唔准你走埋嚟，係一個女仔嘅聲音，我以為我發夢添。然後咧，再聽下。唔好再走埋嚟啦吓！咁原來真係哥哥同妹妹喺度咧，唔知搞咩啦，惹到妹妹咧就發火啦。咁妹妹發火嘅時候咧，就大聲叫咯。其實嗰陣時已經過咗11點噶啦，應該咧就應該收聲噶啦。但係今朝我都仲見到佢但係唔係好開心，梗係唔開心啦。咁夜仲喺度同哥哥鬧交，咁邊度會有開心咧？仲要翻學。翻去補課，我哋睇到咧，我哋有小朋友嘅時候咧，有陣時真係要好小心噶。如果唔係嘅時候，佢成日喺度跳嘅時候咧，樓下都聽到。如果樓下聽到嘅時候，就變咗對佢哋嚟講係啲煩心之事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小朋友喺屋企唔好跳，要跳嘅時候等大姨婆帶你去公園跳，好唔好？哇！原來我哋嘅壓力裏邊咧，我哋係無論男女老幼都會面對嘅。咁到底我哋壓力嘅來源係點樣咧？咁我哋首先咧可以做一個評估，睇下呢個評估到底係咪壓力，抑或係只係瑣碎事。嗱，我哋憑住咧呢個壓力嘅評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對事件咧作一個初步嘅評估，到底嘅情況係點樣。咁當你評估嘅時候，你覺得呢個都唔係一件問題嚟啫，咁呢個就唔係壓力咯。但係你話係呢個真係問題嚟嘅喎。咁如果係問題嘅時候，你就要去睇下點樣去應付咯。咁你要去應付嘅時候咧，你覺得自我有解決嘅方法，咁呢個又唔係壓力咯。但係如果你覺得無能為力啦，呢個就係壓力啦。咁當你覺得無能為力嘅時候咧，唔可以自我解決嘅時候咧，咁再睇下你應付嘅方法係咩啦。如果應付嘅方法係成功嘅話咧，呢樣亦都唔係壓力嚟嘅。但係如果應付方法咧唔成功嘅話咧，可能我哋要重新評估呢個情況，然後再用一啲應付嘅方法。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雖然咧我哋屋企有8個細蚊仔，我係最大嘅。從細到大咧，我係好怕曱甴，因為喺我哋香港啲曱甴咧，尤其新界啲曱甴咧，又大隻啦，而且會飛嘅。打風之前咧，就周圍飛噶啦。咁每一次咧，呢啲曱甴飛嘅時候咧，我就呱呱嘈。雖然喺我細佬妹嘅面前，其實呢個幾失尊嚴噶因為你做大家姐應該保護啲細佬妹噶嘛，有乜理由怕曱甴先得噶？所以我啲細佬妹都知道噶，家姐唔使驚，我喺呢度。哇！呢個對我嚟講咧，雖然係一種安慰，但係解決唔到我嘅壓力。
因為我怕曱甴呢樣嘢咧，唔係身體上面嘅，而係心理上邊嘅。咁直至到我去美國讀書嘅時候，去到美國讀書咧，原來啲曱甴好低細粒 tiny 嘅細粒嘅。咁啊，哇！我就好啦，我啊因為響宿舍度住啦，係咪？咁啊裏邊有嗰啲我哋啲罐頭啊，嗰啲嘢啊，黑黑地廚房啲嘢嘅時候咧，就容易啦。我戴上一個手套啊，然後攞個凳仔，將啲罐頭攞晒出嚟，見到一隻就一隻，見到一隻就一隻。從此之後咧，我就唔怕曱甴啦。直至到今日，如果係夏天嘅時候，喺我哋學校嘅停車場咧，好酷熱要打風之前咧，會有好多曱甴喺停車場咧走嚟走去嘅。咁我就開心啦，我就可以跳咧踩曱甴舞啦。踩完呢隻，踩嗰隻，踩完呢隻，踩嗰隻。所以而家咧，我唔怕曱甴啦。所以咧，曱甴對我而家嚟講咧，唔係壓力啦。我已經有咗佢應付嘅方法啦嘛，係咪？我而家唔怕啦嘛。而家到我嘅兒生仔咯，16歲同我一齊住。咁有一日咧就嗌救命，我以為咩事添？原來有個曱甴，個曱甴咧喺個廁所咧喺個水盆嗰度爬出嚟。佢一見到嘅時候，佢腳已經發軟啦。咁佢一嗌嘅時候咧，隻曱甴仲好嘢添，因為佢嗰個咧係套房嚟嘅，佢喺瓷盤度爬出嚟，跟住咧一飛到去佢張床上面。咁佢話我入去啦，係咪？我入去嘅時候咧，打曱甴咧我都好叻嘅，但係我都要帶埋一罐嘅殺蟲水啦。咁我就去到入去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唔知飛咗去邊度啦。我喺邊啊？佢話唔知啊，我而家好急，我要去廁所啊！一緊張啊嘛，係咪？咁啊上廁所啦。咁上廁所又出嚟嘅時候，佢話大姨換晒啲床單佢，我咪即刻換晒床單佢咯。佢唔敢入佢個房啊，咁佢要閂埋道門啊，然後等嗰啲焗死佢啊，噴咗殺蟲水啦嘛。佢話我唔會再入個房噶啦。要用廁所咧，我用你嘅廁所噶啦。沖涼我今晚都用你嘅廁所噶啦。連續喺我嘅廁所裏邊沖咗3晚嘅涼，因為佢唔敢入佢嘅廁所，因為見到有嗰隻曱甴喺度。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你咁大個仔，你第日點保護女仔啊？你1.7米幾，咁細隻曱甴你都驚嘅？佢話驚就係驚啦嘛。咁我同佢講理由咯，係咪？你冇理由驚佢噶，我咪講俾佢聽我嘅經驗咯。我話你一定要克服噶，如果咪第日你幫唔到女仔，保護唔到女仔，你就枉做男生噶啦。咁呢一樣嘢對佢鼓勵好大。咁之後佢就係喺屋企，喺佢屋企喺地下嘅廚房，佢睇到個曱甴。今次反應冇咁大啦，佢就他條咁樣咧，就攞咗一個殺蟲水，向住嗰啲有曱甴嘅方向咧噴，進步咗啦，係咪？所以就係睇下到底你評估佢嘅時候係咪一個問題先。如果係一個問題嘅時候，即係話你有壓力啦。係問題嘅時候，你點樣去解決咧？如果你自我解決到嘅，就唔係壓力啦。但係有覺得咧係無能為力嘅時候，就係壓力嚟嘅咯。咁無能為力嘅時候，你用咩應付方法咧？好似我兒生咁樣嗌大姨嚟救命咯，係咪？咁我去到嘅時候好成功喎，係咪？我噴咗佢，然後換咗佢床單呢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最後係嗰日晏晝嘅時候咧，仲執埋個屍體添。佢一定要睇到屍體先信㗎喎，呢個仔幾科學頭腦啊！佢唔會話大姨講咗係話死咗啦就死咗，佢要睇到個屍體噶，我咪執俾佢咯。我冇抌個屍體我用嗰啲紙就包住佢擺喺度。我話個屍體喺呢度，要唔要睇啊？唔係搞我，我話好。所以我哋睇到呢個時候咧，對每個人嚟講咧，唔同嘅嘢有唔同嘅壓力。對你嚟講係壓力，但係對我嚟講一笑置之。所以壓力對每個人咧係有唔同，所以你一定首先要做評估，到底呢個係咪問題？係問題嘅時候，你自己解決得了嘛？如果你解決得了嘅時候，就唔係問題。如果你係解決不了嘅時候，你要睇下點樣應付嘅方法，一步一步去咯。唔需要一有壓力嚟嘅時候咧，
就成個人就發咗狂咁樣。咁啊，壓力之父咧，應該係加拿大多倫多大學嘅肯斯里博士。佢喺70年代已經研究呢個壓力噶啦。咁你研究壓力嘅時候，佢發覺咧，我哋處理壓力嘅時候咧，一般咧係有3個程序嘅。第一個程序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話咧，慢慢咧係將佢適應。喺呢個期間裏邊咧，人咧可能有陣時咧有啲心跳啦，咁好似我有一個男同學咧，每次考試考到一半佢舉手噶啦，我哋已經知道係咩啦，我哋已經喺度偷笑嘅，就問老師可唔可以上廁所？因為有啲人咧壓力一嚟嘅時候咧就肚屙或者係要頻上廁所小便，咁呢個同學就係嘅，佢唔係去出貓，係真係佢一緊張嘅時候就要上廁所。有啲人咧一緊張嘅時候咧就出手汗，有啲人一緊張嘅時候就心跳呼吸速，好似唞唔到氣咁樣樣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反應嘛，所以呢個第一個階段嘅時候，咁第二嗰個咧叫做適應階段，即係慢慢你已經習慣為常啦。咁第3個階段咧就係呢一個咧特別疲累嘅階段，就係呢個階段裏邊咧，你將啲壓力唔知道點樣去發洩，唔知道點樣去處理，唔知道點樣去解決嘅時候咧，身體出問題咯，高血壓啦，出風爛啦。我哋發覺咧好多身體嘅慢性病咧係同壓力直接有關嘅，特別咧哮喘啦，呢啲都係全部同壓力有關嘅。壓力高嘅時候咧，我就諗起自己啦，除咗我正話講我驚曱甴之外咧，就係響1992年嗰年，因為護士學校要結束啦，咁我咧就預備咧係移民去加拿大。咁喺呢段期間裏邊咧，唔知點解我就係全身都係痕啊！咁我去畫嘅時候咧，畫得好緊要。雖然自己係健康教育嘅亦健康教育博士，亦都係有護士底，但係咧痕得好緊要，去睇醫生啦。醫生就話皮脂腺發炎啦，咁又俾我食藥啦，又俾我搽嗰啲類固醇嘅嘢啦，又俾我沖涼咧，要用特別嘅藥水嚟沖涼啦，乜都唔掂。一到夜晚瞓覺嘅時候咧，唔係呢度痕就嗰度痕，痕到真係瞓唔着覺，好辛苦啊！最後咧到時間我要去加拿大報到啦，咁我就係飛咗去加拿大，帶晒啲藥，帶晒啲藥膏，帶晒啲沖涼嘅嘢，去咗加拿大唔使3日，乜嘢痕嘅嘢全部消失晒。呢啲就係壓力嘅反應咯。有啲人頭痛又係咁樣樣，壓力一多嘅時候就頭痛，扁頭痛壓力一嚟嘅時候，跟住就哮喘啦。所以我哋睇到咧，壓力影響身體健康，係因為我哋唔識點樣去應付壓力，讓壓力慢慢咁樣累積落嚟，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多，就影響到呢個最後身心都疲累。咁好啦，我哋應該點樣去對付壓力咧？咁我覺得對付壓力嘅時候咧，首先一定要有個健康嘅生活方式。呢個健康嘅生活方式咧，係包括我哋平日講嘅新起點裏邊嘅8大健康原則，就係有咗呢啲咁嘅講到咧營養均衡啦，然後水分充足啦，運動有恒定啦，然後樣樣有節制啦。我哋喺陽光咧要有5到10分鐘啦，每日啦，清新嘅空氣啦，每日有7到8小時嘅睡眠啦，每個星期有1日嘅安息日啦。如果你做工嘅話，每年放1到2個禮拜嘅大假啦。咁第8個就係信靠上帝。如果你係冇咗信靠上帝，前面嘅7個咧等於白費。所以一個健康嘅生活模式咧，係對我哋嘅壓力啊係最好嘅抗衡之處嚟噶。咁然後第2個咧就講到啦，我哋每個人咧必須要有精神支柱。我哋喺家庭裏邊有我哋屋企人。咁琴晚咧我就聽到一個咧，真係唔係幾好嘅事件。咁我哋不嬲有一個同事咧，佢係有少少怪怪地嘅，成日咧都好似好酷咁樣樣嘅。有陣時迎面嚟咧，見到你嗌佢早晨咧，佢都好似聽唔到咁。
原來佢本身係一個好自卑、冇自信。雖然佢已經有一個碩士學位，亦都去外國留過學，但係對佢嚟講，呢啲對佢冇幫助。呢個完全同佢兒童時期個成長有一定嘅關係。原來佢嘅成長嘅時候咧，佢係獨生仔嚟嘅，屋企冇哥哥姐姐弟弟妹妹，就係佢一個嘅啫。咁佢呢個獨生仔嘅時候咧，應該父母係好痛錫佢嘅，係咪？但係唔係，佢媽媽同佢去街嘅時候咧，從來唔會揸住佢嘅手，而且一定咧就話咧，我喺前邊，你要跟住我後邊，唔好咁近我，又醜樣又臭又污糟，咁樣嚟話個仔嘅。咁呢個小朋友點會有安全感？呢個小朋友點會有自信？喺佢腦海裏邊就係媽媽對佢嘅嫌棄。咁只係響3年前，佢父母先離咗婚。佢哋父母勉強住埋一齊啊，幾廿年之後，30年之後，然後先講離婚。咁呢個媽媽咧，自從呢個仔讀完書翻嚟香港做嘢之後咧，佢離咗婚嘅時候，佢哋本來有間屋，呢間屋咧佢都有份工嘅。呢個仔做嘢嘅時候都有份工嘅。咁佢有份工嘅時候咧，佢話咧賣嘅時候咧係一人一份，爸爸一份，媽媽一份，仔一份。點知呢個媽媽咧食埋阿仔嗰份，除咗食埋阿仔嗰份之後咧，而且每個月咧一定要個仔咧要俾佢幾多錢嚟供養佢。咁咧就係呢個仔真係壓力到咗頂點啦，日日就喺電話裏邊送過嚟呢個信息，你好匯錢俾我咯，如果你唔匯錢俾我嘅時候咧，我就去學校數臭你噶咯，唔孝順父母，做咩基督徒啊？吓，唔俾錢媽媽用，哇，真係啊！所以佢追數1日、2日、3日、4日，連續日日咁樣嚟追數，個仔都要有時間先落去匯到錢俾你噶，係咪先轉到錢俾你噶？唔係話隨時要轉就轉到噶嘛。所以喺咁嘅情況下，當佢同一個資深嘅老友記好關心佢嘅上司，佢可以將呢啲事情同佢上司分享。佢上司睇咗之後，佢直情一個大男人啊，崩潰喺度喊啊！佢上司同佢一齊喊咯，唯有係咁啦。點啫？家庭啲嘢係改變不了，除非你真係唔理佢咯。但係你又唔可以唔理媽媽喎，站喺佢立場裏邊，佢唔可以唔理佢。但係我諗佢呢個壓力承受嘅時候咧，都好慘。但係仲好，佢好彩有精神支柱，就係佢上司對佢非常之好，對佢好照顧，肯聆聽佢嘅苦處，肯同佢一齊祈禱，肯同佢一齊安慰佢。佢喊嘅時候同佢一齊喊，佢笑嘅時候一齊笑。亦都有1、2個同事同佢係比較好啲嘅，可以大家一齊咧，有陣時咧就係出下去啊，大家一齊出去食下飯啊，咁樣樣。所以你睇下佢外表好酷，其實佢係一個冇自信、係好自卑嘅人。雖然佢有學位 ，so what？ 對佢嘅壓力嚟講咧，佢一定要舒緩，係咪？咁我就同佢上司講啦，我話唔係話教人做壞事，我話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如果佢冇咩能力嘅時候，咪由佢嚟學校講咯，由佢嚟講咯。呢個仔而家自己係咪要食住租房樣樣，咁佢已經將佢仔嗰份賣嘅屋嘅錢已經花光啦。我諗呢個媽媽可能有呢個壞習慣，可能有賭嘅習慣都唔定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你唔係銀行，唔會話成日都可以定期咁樣樣去銀行一撳掣就有錢出嚟。你唔係銀行，我話你負擔到幾時嘅時候，到幾多嘅時候，你就要限制，你一定要限制。媽媽都係咁樣話，唔係我哋唔孝順，而係我哋亦都先要照顧
自己30幾歲仔啦，都唔敢拍拖，因為冇多餘嘅錢啊嘛。所以我哋就話呢樣嘢就睇下你個優先次序。咁啊，精神支柱係第二個啊，有一個好嘅生活習慣，然後咧就有一個每個人都有啲精神支柱，朋友滿天下，知己兩三人，一齊分享內心嘅喜樂，一齊分享內心嘅愁苦，唔需要喺佢面前做作嘅呢啲知己。精神支柱，好在佢個爸爸對佢好痛錫，仍然佢哋一齊可以俾佢嘅支持，同埋解決問題咯。問題一定要解決噶，好似呢位同事咁樣，佢媽媽咁嘅情況，因為佢唔係銀行，佢必須要咧係解決呢個問題。但係呢個問題咧，冇人係可以為佢解決，而係佢自己要面對，就係佢同媽媽嘅事，佢就要同媽媽解決。咁然後講到第4嘅時候咧，學習自我鬆弛啦。哇，自我鬆弛嘅時候咧，似乎我喺呢樣嘢裏邊咧，從細都識做嘅。我住喺大埔啊嘛，大埔有火車軌九廣鐵路啊嘛，從尖沙咀去到呢一個嘅羅湖。咁以前咧嗰啲火車咧係蒸汽火車嚟噶嘛，行過嘅時候，公公咁樣噶嘛。咁我咧就好開心嘅，有火車經過嘅時候，我就大嗌，由頭嗌到尾，哇！嗌完之後舒服晒。原來我會自己自我鬆弛，用呢個方法。咁之後咧就大個啲啦，我就去運動，因為我做過醫院嘅院長，做呢個行政人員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嘅。如果你淨係管錢點樣嚟運作嘅話，點樣嚟計劃咧，係好容易。但係對我嚟講最困難咧，就係點樣去管理人。因為你做管理嘅時候，唔單止係管理資源、金錢，人都係資源之一。呢樣嘢係真係好難管啦。因為一坐上個位啫，都未坐暖啫，已經有2-3個敵人啦。我又冇得罪佢，可能佢諗住咧，佢應該坐呢個位嘅，點解你坐咗我個位啫？所以都冇得罪人，已經係有咗呢啲咁嘅敵人，無形嘅敵人。所以我哋睇到咧，一定要學習自我鬆弛。所以我學習自我鬆弛咧，我就好中意就係跑步。所以我每朝5點就起身，然後就上山因為醫院咧上去咧，去到引水道度。引水道你可以跑1里又得，2里又得，3里又得，4里又得。我睇我嘅時間咯。普通我係上到去引水道咧，跑2里。翻嚟2里，即係4里啦。咁樣最初嘅時候，可能有好多問題喺個腦海裏邊，好多壓力。但我越跑嘅時候，鳥語花香，太陽出來了，仲有晨運啲人早晨。哇！人與人之間嘅接觸，人與人之間嘅呢一種嘅無形嘅力量，呢啲正能量就慢慢咧，就將我嘅壓力融化咗啦。咁另外一個好簡單嘅。呢個就係自我控制嘅時候咧，就算喺辦公室你都可以做得到嘅，可以由頭做到腳。就係頭嘅時候點咧？皺起眉頭啦，皺起眉頭，然後鬆弛。面係點咧？蒙起個面啦，然後鬆弛。然後個頭咧，盡量個頸咧向上壓到好緊要嘅時候鬆弛。然後手嘅時候咧，揸住個拳頭，咁然後鬆弛。然後背脊咧，盡量壓喺個耳背嗰度咧，然後鬆弛。然後肚皮咧，盡量收起，好似我要上廁所嘅時候，收起，然後鬆弛。然後腳咧向前伸，腳趾向外，然後鬆弛。然後腳趾向裏邊，然後鬆弛。咁做落去咧，幾分鐘啫，個人已經鬆弛。最簡單嘅方法係咩咧？做幾個深呼吸，呢個已經可以係鬆弛我哋嘅。仲有我哋面對挑戰嘅時候咧，可以做一樣嘢咧，自言自語。當然啦，以前咧響呢個社會裏邊咧，自言自語嘅人咧，我哋都諗住佢可能傻嘅。
當一個人一路行一路自言自語嘅時候咧，你知道佢係傻嘅。但係今日你唔算傻喎，因為而家好多時嗰啲電話咧係 hand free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佢可以一路行一路講嘢。原來佢講緊電話。原來當我哋有面對挑戰嘅時候，可以同自己講，你得㗎，可以面對嘅，唔需要擔心，你得㗎，上帝會幫助你。呢啲正能量嘅嘢咧，原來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喎。有陣時用下幽默都係好嘢嚟㗎。有個朋友就話：哎呀，你今日着件衫好似斑馬咁嘅。我話：咁好啊，要唔要行過去啊？當斑馬線啊，笑一笑，係咪？有陣時要自我獎賞，自己做得好嘅時候，拍拍自己嘅膊頭。蔡潔珍做得唔錯喎，自我獎賞係好緊要嘅。咁當然啦，希望你唔好用食物啦，係咪？食一大餐咁啊！而家呢個年紀唔可以用呢啲嘢噶啦。咁你可以自我獎賞嘅時候，你累積嘅時候，或者去攞個假期咯，出去玩下啦，遊下船河啦，同朋友一齊食下飯啦，等等呢啲都可以噶。精神壓力嘅控制咧，話容易，其實唔難嘅。希望我哋每個人都做得到。